好多人都唔敢相信，將紅糖倒落麵粉度攪翻一攪，做出嚟竟然係廣東茶樓日日賣爆、台台必點嘅健康美食。佢食起身咧又鬆又軟，但香味十足。關鍵做法咧仲非常之簡單，就算唔識煮餸嘅廚房小白啊，睇眼就學識。下邊老王咧就將詳細方法分享俾大家，記得點讚收藏起身啦。首先我哋大碗度加入120克嘅紅糖、10克嘅白糖，同埋300毫升嘅溫水，用筷子嚟攪勻佢。呢度要注意啦，我哋一定要用翻40度左右嘅溫水。如果水溫太高啊，一陣間酵母放翻落去咧，就起唔到作用噶啦。跟住我哋再打入3隻新鮮嘅土雞蛋，重點係加入5克嘅內高糖酵母。嗱，好多姊妹平時整發糕啊，之所以會失敗，通常有2方面原因。第一個咧就揀錯酵母啦。整紅糖發糕嘅話，我哋一定要用翻呢種內高糖酵母啦，咁樣就唔會因為麵團入邊糖分高，殺死啲酵母，導致發麵失敗啦。並且用其整出嚟嘅麵食啊，幾乎冇乜酸味，食起身特別香甜。咁第二個失敗嘅原因咧，就係酵母攪拌得唔夠充分啦。其實呢度有小技巧噶，我哋要提前將啲酵母啊倒落個碗仔度，加翻少少嘅溫水，將啲酵母啊提前咁攪勻攪溶佢，咁一陣間咧攪起嚟就冇咁辛苦噶啦。再倒落個大碗度，繼續攪勻佢，咁呢個問題就可以輕鬆咁解決啦。俾你睇睇噶。跟住另外準備一隻大碗，加入500克嘅低筋麵粉，然之後將啱啱攪拌好嘅紅糖水倒埋落去，用筷子順住同一個方向係咁攪，直至到完全睇唔到乾麵粉，好似呢種粘稠嘅狀態咁就得噶啦。跟住我哋冚翻個保鮮膜，等佢發酵至2倍大。各位哥哥姐姐們，老王每日都喺度分享緊食養小技巧。如果你手機啱好仲有電呢，不如幫老王點翻個免費嘅小紅心鼓勵支持下，唔該晒大家，祝你身體健康。哇，大家睇睇，而家個麵團啊，明顯好多氣泡噶啦，呢個狀態就證明係發酵好噶啦。跟住我哋加翻少少嘅蜜豆或者紅酒丁，用筷子將佢哋攪勻下排下氣，一路攪到見唔到大氣泡為止。然之後我哋喺模具底部撒翻層粟米油防黏，再撒翻少少嘅白芝麻，咁樣食起身咧就會更香，望落去都會更加靚仔添。搞掂之後啊，我哋再將啲麵糊倒埋落去，大概6-7分滿咁就 OK 噶啦。跟住再用刮刀刮平整表面，再浸翻你幾下，最後擺翻幾粒紅酒就可以上鑊噶啦。記啲水滾之後啊，開大火蒸佢35分鐘。蒸好之後咧，千祈唔好急住揭開個蓋，唔係或者發糕啊就好容易塌落嚟縮翻氣嘅啦。我哋繼續焗佢5分鐘。哇！大家睇睇，咁樣蒸出嚟紅糖發糕真係又鬆又香軟，而且好食得嚟又唔會黐牙添，真係比麵包唔知好食幾多倍啊！而且滿滿都係鈣、鐵、鋅、硒、維生素等營養物質，平時做早餐真係啱晒噶啦。老婆，紅糖發糕蒸好啦！哇，你真係抵讚嘅啫！真係濕水麵包冇得彈，正啊！嗱，學識嘅姊妹啊，記得幫老王點翻個讚、留關注啦！